好，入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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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入嚟坐低先啊！仲有冇？入嚟啊，入嚟啊，入嚟啊！咁我哋而家咧就時間會多啲啦，因為咧後邊我再冇其他同學喺度噶啦，咁啊，所以今日可以講翻長啲啊。咁啊，大家唔好意思啊，晏啲令到你好晏嚇，等一等嚇。咁啊，係啦，入嚟啊嚇。咁啊，你入嚟嘅時候咧，就等我慢慢去抄翻份筆記出嚟先。咁啊，首先講翻上一堂第6堂嘅嘢啊。咁啊，今日嘅嘢比較簡單啲嘅啫。啊，咁我哋抄翻上一堂嘅嘢喺呢度，喺呢度。哦，喺呢度就上堂嘅 OK，呢度得好。啊，等少少啊，等多幾分鐘俾同學入，因為今日遲咗。但係好在咧，就我哋講嘢比較簡單啲。好，等我一陣你洗隻手先嚇，俾我一陣。1分鐘，1分鐘。好，各位同學翻嚟啦嚇，咁咧就睇翻，仲有冇人入嚟先嚇？等一等啊。好，仲有冇人入嚟㗎？呢度冇啊，得5個啫喎，1、2、3、4、5係咯。好，俾多1、2分鐘佢哋先啊，通知佢哋。好，嗱咁你咧就趁我哋等佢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可以睇翻上一堂咧講過啲咩嘅。咁啊，上一堂咧就係咁，我估係啦。咁啊，上一次就講咗呢個第6課。咁啊，第6課咧就係一個新嘅技術啊，並且係參考嚇，主要嚇咁啊，睇下點做法。上次大概我哋講過啦嚇，就話咧地支三合、地支沖克同埋找呢個白虎、庚金、壬水同埋癸水呢兩個啊，呢4個啊，最主要咧就係白虎同埋庚金先。壬同癸水都有傷害嘅，一個好似叫做天牢地獄啊嘛，我話天牢啊，天牢，好似壬係天牢添啊，我記得啱好調翻轉，壬係天牢嘛，癸咧就係一個地網或者地獄咁樣樣啦，獄係呢個獄境個獄應該係咪啊？咁就一樣啦。咁但係咧最緊要呢個，好，我哋睇下講咩啦？呢個複述翻上一次啫。咁咧上一次我哋講咧就話。有一個叫做李萬福嘅奇門專家啦嚇，呢個奇門專家就同呢個張志春嘅年代咧係差唔多。咁啊睇咗張志春本書之後咧，佢就將佢自己研究嘅嘢咧就係問呢個張志春啦，因為張志春出名啊嘛，佢未出名呢個李萬福，就問佢兩樣嘢嘅，一就係話佢話原本個奇門咧係有6壬喺出邊嘅。嗱，你呢個課程如果喺度高班咧，我哋教奇門穿壬啊。你下一班我哋教奇門穿壬。咁啊，張志春咧就冇將6壬嘅嘢擺落去，可能佢唔識或者佢唔想講，佢淨係講個奇門啫。咁張文峰問佢點解你唔講埋6壬？因為6壬喺出邊喎，原本喺原文嘅時候啊。呢位同學麻煩你
將你嘅聲音可唔可以將佢取消佢啊？因為咧隔離嘅同學聽到好辛苦啊，好嘛？啊 mute all 啊 mute all。OK，mute all，right cool。OK， 得好啦，咪翻我呢個位啦啊。咁啊，張志春就冇答佢嘅，因為張志春可能佢知道自己有啲問題，佢唔答佢。咁但係呢個李萬福咧，就除咗有呢個問佢錄音嘅嘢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有幾個嘢好出名嘅。第一個就係佢係一個用奇門嚟到解釋戰爭嘅一個專家嚟噶。奇門戰爭啊，講戰爭，佢講咩？我睇過佢本書講咩？呢個孔明借箭嗰個更加明顯啲嘛，係嘛？或者係講一啲法國戰爭啊，或者第二次登陸諾曼，但係佢本書有解釋，就用呢個奇門盤嚟解釋，解釋得有道理嘅。但係最重要一個，佢問呢個張志春亦都冇答佢嘅，除咗個錄音唔答佢之外，佢你冇留意到啊？佢李萬福就話：我有留意到，但係你冇留意到，原來奇門裏邊啊，呢個三合宮係有意思嘅喎。有關係喎，根據佢自己研究咧，係有影響對於嗰個奇門。咁張志春係冇答佢嘅。咁張志春後期咧就重病啊，佢好似到咗呢個5年前應該係10年前到啦，我諗啊，10年前患重病啊，70幾歲就離開咗。但係張志春係一個近代嘅奇門嘅廣泛宣傳者，或者廣泛嘅一個可以叫做宗師啊，真係咁講啦。比如你葉問啊、李小龍啊個宗師，後期呢個張志春係陽盤，咁陰盤就以呢個黃鳳麟啊，呢兩個大師啊真係啊，冇呢個啦，咁啊講呢個咁多先。咁啊嗱，講翻呢個地支三合年代咧，就係講緊巳酉丑呢個黃色嘅格，咁佢係一個三合。咩叫三合啊？三合即係話個雙個合啦，合作非常之好，合則有情，有情。第二個午寅午戌咁又係有情嘅，亥卯未又係有情嘅，申子辰又係有情。當佢發覺呢三個位如果夾出嚟嘅嘢係代表有情，咁你要留意呢三個位所講嘅嘢啦。呢個就係李萬福所講嘅一個重點之一。咁佢書裏邊咧就證明過。佢好多個案咧係 OK 嘅，咁但係我哋嚟講咧，我哋比較新接觸，我哋睇下佢結果點樣。好啦，咁啊呢度咧就講咗第一個嚇，咁啊大家翻去留意一下。同埋頭先嗰班學生咧，即係初班我都同佢講咧，就係你要上完堂最好當晚或者第二日即刻再重複溫習一份筆記，或者睇翻嗰個 video， 咁令到你記憶深刻好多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咧係一個禮拜講一堂啊，唔同以前係一個禮拜講兩個禮拜先講一堂咧，你係少咗時間去溫習或者少咗時間咧去理解啊。咁啊，要大家最好咧就係上完堂最好辦法就係即刻去溫習，或者第二日最好溫習噶。我睇翻個 video。好，除咗三合之外，仲有係沖啊，地支沖，地支三合，地支沖，咁樣俾佢沖啊，子午沖啊，一個水一個火，好明顯沖啦，係嘛？卯酉沖，酉係金，卯係木，咁又沖咯，好明顯呢個又係最明顯呢幾個先啦。呢個叫四正宮啊嘛，係嘛？子午卯酉嗱，呢度亦都講多少少啊。咁啊，以前咧我初出道嘅時候咧，就有啲人咧就問佢嗰個男生個女生啊，有冇機會啊？呢啲好易解啊。咁後期有一個師兄就指點咗我一樣嘢嘅，嗱，咁所以你同師兄師弟大家去交流咧，學到嘢。咁啊，師兄就話嗱，呢個係佢嘅睇法嚇，因為佢好熟八字呢啲嘢，佢就唔識奇門嘅呢個師兄啊。咁啊，當姑且啦，我都叫做師兄，因為話晒咧，佢都係學嘢可能學得比較耐嘅，喺八字比較熟。咁我就話嗱，佢同我講咯，嗱，阿關啊，當你發覺你有個日主或者日干或者年命喺呢4個宮位裏邊咧，留意啦嚇，呢個出邊冇講啊，咁係佢點醒我嘅。當你發覺你嘅日主如果係出生盤係嘛，或者係你個時空盤嘅日干同年命都喺呢4個宮位啊，四圍宮啊，北方、正東方、
正南方、正西方、正北方嘅話咧，代表咗呢個日主或者日干或者年命嗰個人咧，都係桃花重。大家同唔同意啊？因為呢個係桃花位啊嘛，子午卯酉實中90%中呢個 case。啊，當然你唔喺呢個位都會桃花重嘅，咁你要睇翻其他嘅嘢。但係年都係忌啊？總之因為佢咁啊嘛，嗱，我哋講過嘛，如果佢係出生盤，係咪？出生盤咧，我哋只係睇日主嘅啫。日主即係嗰個所謂咧，你四柱裏邊嗰個日干。但係如果佢係時空盤咧，係嘛？如果時空盤咧，即係隨時開嘅咁就睇是哪一個啦，就係睇日干，即係日主啦，可以咁講。或者係年命，係咪？我上次講過呢個問題嘛。啊，咁最嗱啲人咧就講啦，啊師兄又講啦，啊嗱，大事就睇年命，就唔好用日干。我同意啊呢個啊，即係你如果有日干有年命，揀邊個咪揀年命啦。佢唔肯講俾你聽，冇辦法，因為佢唔想你知道幾多年出世噶嘛，好多唔肯講，咪用日干啦。如果肯講俾你聽，咪用年命啦。出生盤就唔講年命，出生盤一定用日主嚟睇噶啦。咩叫年命？年命就係佢出生嗰年，譬如1984年出生嘅，咁講過啦。1984年出生咧就應該係屬於甲年命，我冇記錯嘅話。1981年咧就係辛年命，你記住呢兩個得啦。一就代表辛，四就代表甲，其他我慢慢數出嚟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OK 嗬，得唔得啊 ？Peggy 呢個 OK 嗬 ？OK。Good。OK 嗱，咁記住啦，如果你發覺對方嘅出生盤嘅日主喺呢度是但嘅宮位，或者佢用時空盤問你，你就睇到日干或者年命，你都喺呢個位出現咧，呢啲多數係桃花重嘅，好準啊！呢個非常之準啊！啊，90%中啊！仲有冇嘢咧？有嘅呢度。我突然間唔記得咩添啊！得，我陣間會記得嘅。好，我哋先啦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子午相沖啦，講翻呢個位啦嚇，子午相沖啊，子午相沖，丑未沖，一陣得啦。咁丑未沖啦，寅申沖，好簡單，做對宮啊，我哋叫對宮啊，就係我哋而家想講嘅沖啊，對宮沖個位，所以我哋而家都用開噶啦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我哋不嬲都用緊呢個樣噶啦，對宮沖。OK 啊？咁嗱。頭先講啊嘛，有我通常咧叫做容易記咧，就係沖合、沖合、刑害啊，順口溜嘅咁叫啦嚇，沖合刑害。咁佢仲有生克啊，係嘛？生克同埋會啊。但係呢度咧最重要嘅咧就係沖同埋合先，地支嚟講，更加係沖合。生克為次之，即係你初班我哋會教睇生克嘅，而家高班、中班咧就睇多啲沖合。刑害咧比較少用啲，又唔係咁大嘅，據我所了解，或者咧都難記。咁但係沖合一定唔記啦，生克更加唔記啦。不如你記多個會咁解嘅啫，會咧都係有用嘅。咁上次我哋有講過啦。啊，我記得頭先講咩啦？嗱，又唔記咗添。係啊，嗱，頭先講過咪話你時空盤咪用呢個日干同埋年命啊嘛，係嘛？有年命梗係用年命啦，比較準啲啦嚇。但係我發覺上一次我見過幾個盤咧，用日干都得嘅喎，一樣得嘅喎，一樣中嘅噃。咁兩個都應該中啊，因為我上次講過，如果件事情係會發生嘅話，我唔理你用咩方法預測佢，佢都係出現㗎啦，係咪？佢唔會因為話，哦，我用六壬咧，佢又唔出現；用奇門又會出現咁唔可能㗎兩件事，係咪？個預測方法唔同㗎嘛，最多你可以解釋話個預測嗰個人嘅技術唔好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唔理你風水八字、易經或者用其他辦法，佢都係出現㗎啦。咁所以啊，你用年命去解又得，日干去解又得，呢個冇問題先。
好啦，我唔講啦嚇，唔頭啦。咁啊睇下咧，會係咩意思啦？我哋講緊上一堂嘅嘢啫。嗱，咁上次 example 我哋唔講啦，會啦。呢個係會啊，會咧就係講緊咧，佢人五神呢三個位咧，九宮格嚟講咧，人五神就係呢三個位噶啦，就係代表木嗰個叫會啊，三個朋友會埋一齊，成為一個木局。木局。如果你喺奇門盤裏邊想望下佢個三會宮咧，就望呢個位咧。如果佢喺正呢個位嚟嘅，譬如佢個月喺呢個位，咁你望下呢三個位啦，三會宮啊嘛，咁啊屬於火。如果佢係喺呢個位啊有宮嘅，咁佢啦佢有個丙喺度，咁你想知道佢會唔會咧？咪睇呢三個嘢裏邊嘅會係點樣情況？同樣道理，如果佢係喺呢個位或呢個位呢個位，是但一個位都好啦。舉個例，我哋叫佢做丁咁先算啦。你想知個三個會埋之後有咩特別咧？咁就睇呢個會啦。除咗你睇個三合宮之外，睇埋個會。嗱，咁我講多少少下呢度咧，就你唔太記得或者唔太理解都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知道有呢個嘢。第一個辦法就係睇佢會唔會先，或者三個會咗之後係好定唔好。譬如舉個例你個位係丁喺度，咁但係咧你好鬼多唔好嘅嘢嘅，咁你即係換唔到好嘢啦，你換埋啲唔好嘢啦，係嘛？如果唔係你話你個丁喺度嘅，哇嗰度好多好嘢喺度嘅喎，咩換到好嘢啦？換到好嘢即係有話好嘢食啊，或者有好運咁上一樣意思啦，係咪？最簡單嘅例法得唔得？呢個冇問題啫。所以會咧係代表而家唔係淨係睇你自己一個啦，睇你其他嗰啲同你會嘅人係好定唔好啦，即係叫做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咁解啦。嗱，簡單嘅睇法係咁。但我嘅睇法仲有少少嘅嗱，即係我哋要識得創新啊嘛。如果我淨係跟從古人或者人哋講嘅嘢，我哋唔去理解創新咧，就唔能夠繼續發展落去。嗱，我舉個例啊，用翻個算術 case，用呢個係咪會好啲咧？舉個例，好，舉個例，如果你有個丙喺呢個位啊，丙喺呢個位，咁我睇三會啦。嗱，會，咁當然第一個辦法就睇下好多定係唔好多啦，係咪？先講咗啦。我發現咧，你仲可以睇下佢三個會咗之後成為咩？先講咗啦，三會都係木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自己係丙啊嘛，係嘛？你個日干或者你個年齡，咁木係咪生火啊？嗱，呢個應該好多啊，呢個 case，因為佢會咗之後，同佢係生，唔係克。呢個係上次我冇講過。咁我咪講緊第五課，係喎，話講緊第五課嚇，唔好講緊第六課嚇，我唔好講咁多啦。總之係你記住呢個情況就得啦。呢個係新領悟出嚟㗎，頭先所講。好，呢個冇問題先。老師，如果佢回啲嘢唔好，不過生佢，咁又點解咧？咁就要睇我哋所講啦。嗱，你所講嘅問題啦。嗱，舉個例啊，佢係木喺呢個位嗬，月亮先算啦嚇。咁係有矛盾係咪？好似嚇，但唔係男嗰個會啊，三會咗金喎，金咪劈佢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我哋要留意啊，所以會嘅意思就話，當然佢會咗個新嘅金咧，咁理論上啊嚇，嗱我理論上嚇，咁係克佢嘅，真係嘅，係克佢嘅，因為佢本身係月啊嘛。但係唔好忘記，當佢三個會咗之後，其實佢有大部分嘅質量係變咗金嘅，可以咁講。舉個例啊，你問我，80% 係金咯，20% 仲係木咯。舉個例一下，呢個我臨時諗出嚟嘅，當然。但係佢會咗之後克佢，但係佢裏邊都係好嘢嚟講咧，咁你就睇下邊個重要啲啦。舉個例，譬如好似呢個位咧，佢好多好嘢喺度嘅，咁都係會比較好過佢克佢。佢好嘢多啊嘛，可以咁理解，我覺得。如果唔係，佢會咗之後，哇好多唔好嘅喎。舉個例啊，都好多唔好，佢仲係木添啊，咪仲劈多幾下添咯，係嘛？
咁我哋要識得去睇，同埋多啲去實踐，先知道啱唔啱啊？咁頭先我所講啊，嗱，佢會咗之後，對佢自己係生克咧，呢個係李文福冇講過嘅，或者我睇唔到佢有講。佢只係話你應該睇佢沖合刑害，尤其是係沖同埋合。刑害比較少講，會佢有講嘅，但係佢冇解釋到如果會咗之後點樣咧咁。但係呢個喺八字方面咧就好明顯啦。如果佢會咗之後係木咧，第一佢失去咗自己嘅火性部分；第二，如果佢木佢係丙，咁咪生佢咯，生佢係有着數喎。嗱，呢個係喺八字領悟出嚟嘅。咁啱定錯咧，就係要去繼續認證啦。呢個 case 好嗱，八字一定係咁啦，但係奇門咧就未有人留意過呢個情況嘅。據我所睇到啊，咁啊李文福第一個留意初步嘅辦法就係佢會之後係合嘅，好嘅咪好咯，唔好嘅就咁啊好壞啦，因為佢合埋一齊嘛，好似變形金剛車一樣嘛，佢本身係架車嚟，突然間佢合咗之後合體變咗個大嘅一個太空船，咁佢能量咪大咗啦。當然沖係第一個最重要嘅，先講過啦，合係第二個，會係第三個，咁講。或者你可以講生同克呢幾個係同會咧係比較同一個層次，最緊要係沖同埋合。咁當然生都可以好啲嘅，我覺得生可以擺過啲嘅，但係沖咧一定係最重要個。你睇我哋咁講咗解咗咁耐咧，沖係仲重要過生克。好，呢度咧我哋做緊複習啫。你講一講下。三合仲要過六合係咪？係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嗱，你問得好啊，點解啊？因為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三合，我舉個例啊，呢個唔好啊，係咪啊？冇咁好啊嘛。我哋睇呢個啦嚇。呢個盤係咪？我唔理佢咩先啦。三合佢係丙啊嘛，丙喺呢個位咯。嗱，空亡丙加丙，咁三合就應該呢三個品字咁啊。上次講過係咪？嗱，睇下啦喎，睇下喎。嗱 ，OK 好。丙係火嗬，咁呢個好似係亥卯未，係咪？亥卯未。首先答咗你問題先，咁我問你啦。正常嚟講啦，即係有唔正常嘅情況嘅。三個人嘅力量係咪大過兩個人咧？六合係得兩個人嘅啫嘛，係嘛？嗱，子丑合啊，嗬，記唔記得？寅亥合啊，你得兩個啫嘛，啱唔啱啊？第一個解釋咁睇先啦。所以三個合咧係好過六合嘅。雖然六係大嘅數字，但係個六意思係代表六對，三係三個人合埋一齊，三個人合埋一齊力量係大啲。然後你再頭先研究個課啊嘛，佢三合咗之後，佢亥卯未，亥卯未合咗咩出嚟啊？呢上面有冇講啊？唔使我講嘅，係嘛？亥卯未，可以記嘅嗱，亥卯未，咁呢個係咪係咩？係咪呢個木工咧？好似係啊，木工咯。三個係合咗，即係木嚟。嗱，舉個例啊，如果呢個係木嘅話，我冇睇下。如果佢係木嘅話咧，亥卯未係木咧，咁你睇呢個 case 啊。如果亥卯未合出嚟係木嘅話，佢本身係火，係咪補救翻佢自己少少嘅空亡啊？木生火啊嘛，三個合埋變咗木啦，佢係木性。當然佢唔可以完全擺脫咗個火性，因為頭先講咗佢本身係丙，合咗之後佢三個人合埋咗之後，合體咗之後，佢本嚟係火性，而家俾另外兩個同伴影響咗佢。你唔好咁火爆啦，不如你有啲文化啦，咁解啊嘛。勸得佢多，可能佢有少少木性比較
多翻少少。佢個例如所講咧，就係話我哋當個80%係木啦，咁20%係火啦，咁可以理解成咁啦。咁呢個就係解釋咗。但係咧3合係好過6合，啱。好嗱，呢個咧就冇講咁長啊，唔係咧我哋就真係 miss 咗今日講嘢啦。咁啊講埋你上次所講嘅嗰個所謂白虎庚金同埋癸壬啦。上次講過，但係話呢個盤裏邊咧最緊要留意啊！當你睇晒之後，最要留意嘅就係嗰個庚喺邊個位置。當個庚喺呢個位，而唔係代表咗男生女生嘅關係嘅時候啊，睇一個呢個壬啊。唔係丙嘅對象，日干咧日啊，日係壬就喺呢個位，咁就睇下佢同佢嘅影響喺邊度啦。日干係壬啊，咁佢都係生佢嘅理論上，但係生得嚟咧就要小心啲，個庚對佢有咩影響？好在呢個庚咧就對佢冇咩大影響，佢生佢咪仲係，且佢係空亡，都冇咩力噶啦已經。白虎就麻煩啦，白虎係對沖佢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對佢影響大。呢個 case 可以咁解釋。咁癸入墓應該可以唔使理佢啦。壬佢本身就係壬，自己困自己可能嗱咁上意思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知道咧喺上一堂講嘅嘢咧就係呢幾種嘅技術。咁我盡量將佢用簡化嘅辦法咧講俾你聽啦，就唔使講到咁複雜。同埋咧，我見到有啲老師講咧就佢可能自己好叻啊，但係佢講唔到俾你聽啊。即係佢一講，跳得好快，你追唔到啊！但係我呢度咧將佢簡化咗佢啊。好嗱，咁啊今日要講嘢咧喺呢個第6章咧，我哋停一停，翻去你嘅第7章。今日要講嘢先。咁第7章嘅嘢咧就比較簡單啲嘅，好似啊，等我一陣啊，等揾翻你第7章咗嚟先。頭先遲嚟嘅同學記得，當你每次上完堂之後，最好嘅理解辦法就係即刻再溫習翻你嘅筆記，或者睇翻我個 video， 咁咧你就會發覺你係會多啲入腦啊！因為我哋唔係2個禮拜講一個新嘅堂，而家係1個禮拜講次，所以比較急迫，因為你係想快啲學到嘢嘛，所以咧記得要多啲溫習同埋多啲去練習再練習。嗱，咁我發啲 link 俾你嘅時候咧，喺上一堂好似開始係需要有你要問我攞翻個權利先可以開到啊！咁希望你試下啦。如果你發覺有問題嘅，你再話俾我聽下，或者嗰個唔方便嘅時候好鬼麻煩喎，咁我再試佢放翻出嚟啦。暫時，但係而家你發覺我講嘅嘢咧，越講咧開始係越秘密啦，啲秘密出咗嚟啊！咁啊，所以暫時唔希望有存在。好啊，咪睇翻呢個今日講嘢，今日嘅嘢比較簡單啲。嗱，大家睇下，我放翻俾你睇先嚇。好嗱，呢度啦，咁咧就出邊亦都比較少講嘅呢度啊，我估係啦，出邊比較少講嘅，因為呢個唔係真正喺奇門嘅嘢裏邊嘅。但係咧喺我嘅過程裏邊咧，因為我講我睇好多書啊，所以我睇好多唔同嘅嘢咧，我就將佢可以用嘅嘢咧，我就混入落去。咁無論你用咩辦法都好咧，你都要實踐先得。你試過呢個方法好喎，咁就 OK 咯喎，方法唔得喎，咁就唔好用啦。咁所以你多啲用。嗱，呢個以下呢3個咧，我哋睇下啊，其中2個，尤其是呢2個係唔喺奇門裏邊嘅，係我個心得嚟咁講啊。我發覺 work 嘅嚇，尤其是呢個咧都係可以講係陰盤都有用嘅，陽盤都有，但唔係咁多。10個裏邊得1個，或者再離譜啲就係30個裏邊先有1個會用呢個翻譯數。好，咁睇咩嚟嘅3嚿嘢啊？好，3個技術。我哋首先睇下呢個所謂地干旺相。呢個好簡單啦。地干旺相咧就係話簡單地，好似頭先我所講嗰個問題啦，就話喺春天嘅時候咧就係木旺嘅，等於佢3會啊嘛，呢個係咪啊？夏天嘅時候咧就係火旺嘅。嗱，咁呢個就證實咗頭先我所講嘅嘢啦。而當佢會咗嘅時候，第一佢原本嗰個宮位嘅嘢變化咗，佢會多啲木性多過佢頭先個丙嘅性格啦。如果係丙嘅話，係咪？當然，但係佢唔可以完全改變佢噶。等於你同我一樣啫嘛。我哋點樣改變都好咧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難移。
我後生嘅時候都好火爆嘅，但係而家年紀大啊嘛，雖然我係改變咗好多，但我都仲有啲遺留嗰種嘅習性係嘛，即係我細個時候所學到嘅嘢，或者我細個所遭受嘅處境咧，對我影響好大。所以細路仔咧，佢10歲前嗰個階段好重要啦。如果你有細路仔咧，10歲前嗰個教育啊、教養啊好重要。如果唔係，佢第日大個咧就會偏離正軌啊。OK，好，講翻呢個嚇，唔好講咁多人生嘅嘢啊。OK，咁啊，秋天咧就係以金旺，冬天咧就係以水旺。呢個同你嗰個三會咧好有同感，可以咁講。但係點解叫地干咧？因為我哋呢個奇門盤係天干同地干噶嘛，我哋即係睇你個地干你咁啊。舉個例咧，你嘅出生盤甲子咁樣嚇，唔係你當你係甲幾啊？甲幾唔好喎，甲乙啦，嗱，咁呢兩個都係干嚟噶嘛，呢個唔係地支嚟噶嘛，呢個八字啊，干嚟嘛，呢個就講緊呢個問題啦。但係呢個地干下邊嘅地支，譬如個丙啊，譬如呢個係舉嚟丙乙咁先算啦。咁乙咪個地干啦，咁佢呢個位就係屬於地支啦。當然個丙都係一樣地支，但係咧我哋咁樣通常叫咗就係個地支喺乙呢個位，所以見到就話好似三會咁樣，春天就木旺，夏天就火旺，秋天就金旺，冬天就水旺。咁但係你話阿 Sir 唔使講我知啦，點解？好簡單啫嘛。嗱，如果而家我哋係咪喺冬天啦？好明顯啦，如果亞太區嚟講係冬天啦。咁今日都好似仲係屬於咩月啦？係咪仲係呢個12月？我知係10月啦，即係呢個位啦，係咪啊？始月啦，係咪啊？咁你睇到12月始月旺好似係丑月，我記得丑月啦，好似1月啊嘛，到啱啱過咗幾日啊。咁丑月啦，當你丑月啦嚇 ，OK 啊，丑月好明顯係呢個位旺啊，係咪啊？我哋講過嘛，呢個位係咩旺啊？呢個位咧就係咩旺？呢個位丑月，呢個土嚟噶嘛，土，所以咧丑月嘅時候土旺。次旺咧，又叫做上，第二個比較旺啲嘅咧就又叫做上咧，咪土所生嘅，所以土生金，所以呢兩個位跟住旺。咁同以前講嘢冇分別喎，一樣喎，證明咗佢所講嘅嘢係冇矛盾先，冇矛盾。但係呢個你就可以用月令嘅辦法去知啦，或者你用呢個所謂叫地干旺上，用呢3個位。好明顯噶啦，你冬天嘅呢3個旺啊，冬嚟嘛，係咪啊？一定啊，夏天一定呢3個位旺啦，你唔會發覺冬天嘅嘢會旺噶。所以你夏天嘅時候，你個宮位喺呢度嘅話咧，咁你而家冇咁旺啊，好明顯。點解夏天午旺，咁你金就唔旺啦，因為火嚟嘛。大家明唔明啊？但係呢個係另外一個技術嚟嘅，佢同嗰個越旺越令越破係差唔多意思，或者同嗰個所謂三會嗰個嘢係有相同嘅異曲同工之妙，唔同嘅方法，但係個結果都係一樣。OK， 呢個唔使講咁長啦，呢個好簡單嘅咋嚇。好，咁跟住咧，嗱呢個講咗啦，木火唔使噶啦，九宮旺相講過啦，咁咧就你可以試下呢個嘅嚇。呢個問題呢個好問題，呢個都係喺 Facebook 有講嘅呢個問題。家中水管有咩問題？喺咩位置？呢個好明顯啦。嗱，我哋用嗰個地干旺相先嚇。咁呢個係2021年5月啊，係咪？或者咧喺佢呢個放大眼鏡先嚇。巳月冇錯啦。巳月或者呢個月份啦，咁呢個係旺啊，
呢個就破啊，越旺越破嘛，越令越破嘛，越旺越破。咁而家呢個係木，咁木係旺啊。咁通常咧，我就喺呢個位打粒星，呢個打個交叉咁樣，代表呢個越旺，呢個越破。木生火，咁呢個次旺，火係次旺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係你講啊。嗰個己係咪？佢係字啊，呢個係咪字係咪啊？是嘛？是。是 ，OK， 係唔緊要，有陣時我成日睇錯，因為個月啊同日我成日睇錯，因為OK， 我有近視嘅，年紀大近視。好啊，講翻啲問題先啊，好冇呢個？但呢個 case 咧就好簡單啫。嗱，你知道邊個位旺？呢個旺啊！我舉例呢個旺打兩粒咯，冇咁旺嘅咪打一粒咪得啦，咪清楚啦啊。咁呢個係直情唔好係咪打個交叉咧？我中意打個米字星啊。我對英國人冇咩任何嘅歧視啊，唔好搞錯。不過我中意畫個米字旗咁解嘅啫啊。好啦，嗱咁啊呢個 case 就問啦，家中水管，咁水管有冇人知道應該用乜嘢嘅符號嚟代替咧？天蓬嚇，用咩話？水管用咩？天蓬聽唔到啊！天蓬星啊！水管唔係天蓬。可以係，不過唔係咁說服力咁大。任我佢啊！嗱，咁大家留意咯啊！嗱，呢個就係你要睇得多咧，你就會明噶啦。水管咧係用月嚟代替。點解啊？你水管咪彎彎地噶，所以月咧就係代表水管嘅。咁所以呢個 case 咧，我哋想睇水管先。啱唔啱啊？嗱，大家睇下，呢個係個盤講噶，唔係我講噶。月喺呢個位有天蓬，天蓬係代表漏水，咁所以好明顯呢個 case 咧就講嘅水管係漏水啦，非常之準確。如果淨係講天蓬咧，天蓬唔係代表水管，天蓬代表漏水或者破財，啱。嗱，我冇呃你啊！呢個喂，佢呢個盤咁講嘅，大佬唔係我講噶。月係水管嚟噶，或者有陣時月咧代表一條腸，你身土裏個腸啊嘛，係嘛？咁腸係同水管好相似啊。咁佢問發生咩問題？漏水咯，先生。天蓬啊嘛，喺邊個位係易到借火咪坤宮咯？呢個容易食菜咁食啊？呢個係咪啊？大家明唔明啊？冇問題啊？你可以講多啲嘢嘅。嗱，咁點解漏水啊？爛咗啦，傷害咗。六合代表唔淨止一個位，幾個位添，多啊嘛。六合，喂，你當然啦，你有陣時就要好似我哋而家所講咧，就話你唔淨止學咗個學識，你仲識得將佢變化，或者係用你嘅思想去將佢靈活地運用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嗱，你仲可以繼續解落去嘅喎。嗱，再睇咯。月，你話 Sir， 你話水管嘛，係啦。咁新我唔知解咩好啦嚇。總之新就代表金嘅，應該嚇。咁可能金屬嘅水管都唔定喎，係咪？舉個例啫嚇。墓咧，墓係入墓即係收埋咗或者係匿埋嘅地方咧，係漏水。呢個 case 我冇記錯咧，佢就係講緊咧，佢就問喺 Facebook 嗰度問啊，佢水管發生咩問題？點解屋企裏面成日都有水啊？唔知喺窗邊定係喺個天花板咁樣嘅？咁佢上去睇咧，就發覺係漏水噶啦，好明顯啦。咁佢想知個水管有咩問題？點解會漏水？但係佢睇唔到啊，有啲嘢佢漏水睇唔到喺邊個位㗎。於是佢問喺邊個位？因為位喺坤宮啊。咁佢喺坤宮抄唔抄到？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咧就係肯定漏水噶啦，同水管有關係。於是兩個水喉師傅嚟整嘅，好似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你初學嗰個基本嘅解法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你用翻咩月頭先嗰個咩天地干旺相啊嘛，咁你咪照用翻咯。你睇嗱，時月啊嘛，時月咪呢個位啊，呢位啊，時月啊嘛，嗱，喂，時月啦，係咪？時月佢旺。
佢就次旺，佢又唔旺啦。點解木克土啊嘛？好明顯呢個都睇到啦，木克土。再睇埋對面添啦，你唔啱再睇埋對面嗱，入墓咧佢有講，點解成日我哋中班要多啲用呢個盤啊？呢個 Apps 咧係好啲嘅，呢個 Apps 係睇到邊啲位係好位，邊啲唔好位。你睇，哇喂，各位同學睇下，咁多門壁入墓，仲唔係好，仲逃走添啊？咁係咪唔好啊？非常之清楚，你用其他嘅 Apps 係睇唔到噶。呢個都係啊！你睇佢入墓啊，對佢都唔好啦，衝過去係嘛？嗱，呢個盤咧，呢種嘅 Apps 係好啲。我哋中班或者高班嘅同學應該多啲用呢個盤啦。你初班我唔叫你用呢盤啫，你見到咁多嘅嘢，阿 Sir 啲咩嚟㗎？咁呢就記唔到啦。同埋花哩花碌啊，睇唔到個盤啊，明我意思嘛？啊，老師係諗過㗎，所以我哋中班我哋已經了解咗啦。你想更加清楚睇到，仲有我用翻頭先個 example，某啲呢個 example 冇咁好啊，但係用翻前面嗰幾盤咧，你睇唔到呢啲嘢㗎。我點記得大佬呢個係三奇星電電乜鬼啊？大佬我要抄阿雲文子嗰本嘢㗎嘛，係嘛？抄到都未必講到啊。當然推有鬼，你睇翻嗰個雲文子嗰個十干黑影係嘛？但係呢度好快出咗嚟㗎啦。老師，我想問咧，旺同埋唔旺嘅問題係，即係問衰嘢就揾啲唔旺嘅嘢，比旺嘅嘢黑，嗰個就會出啲，係咪咁解？應該唔係咁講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先啊，睇我咁樣解你。係咯，有咩問到關聯咧？有關係。嗱，你睇下而家呢個係字月啊嘛，係咪？字月即係呢個位啦。嗱，係咪？啱啱？係咪字月咧？係。咁佢係咪旺啊？係啊，係。啊，佢旺啦。咁佢旺咩意思啊？即係木旺啊？啱唔啱啊？係啊。咁佢次旺係火，木生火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即係話頭先用兩粒星嚟代表佢嘅時候，你可以用一粒星嚟代表佢啦，係咪？嗯。咁但係你個水管喺呢個位喎，咁你想知道水管有冇問題啊？咁你咪睇佢旺唔旺啊？而家就唔旺啊嘛。雖然佢唔係月破，但係佢都唔旺啊。點解？土木克土啊嘛。即係唔旺嘅嘢就係唔旺，即係唔好啊。係可以咁講啦。我即係衰嘢。係啦，係衰嘢喺個位啦，佢唔旺啊嘛。因為有機會喺乾卦就破添係嘛？即係如果有機會。係啊，呢個就叫破啦，破更加差。但係嗰個幾咧都係好似彎彎曲曲住個水管咁。哦，幾都可以嘅，幾因為佢都係水彎曲曲，但唔及月嗰個咁形狀咁似。幾啊多數同咩？又雙門逃走啊，真有天蓬嘅又係。係啊，你睇到呢個好多唔好嘢啊！嗱，你如果上過我哋初班嗰啲，我哋唔係用呢個 Apps 嘅話咧，你睇唔到咁多嘢㗎，係咪啊？而家望睇到啦，嗱。你而家呢個 Apps 咧，係咪上次你叫我哋裝嗰個嚟？係啊，嗰個黑色底嚟。黑色個係啊，唔係有得教㗎嘛呢邊。我教白底。啊，你係高手，唔話俾你聽，即係唔係學生，我哋唔話俾佢聽嘅。我都有間學費同冇間學費嘅學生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咁？我都你間學費我都俾到好嘢你啊，啱唔啱啊？佢冇間學生冇間學費。呢個係清楚啲嘅，係多啲資料嘅，唔使自己諗嘅。仲有其實好多嘅嗱，點解你繼續上我就話聽嗱，我講埋咁多先啦。呢個你明我嗬？係明。因為佢問有冇問題啫，佢唔係一定漏水或者唔知咩，可能佢冇問題咧。咁我點知有問題？咪睇佢旺唔旺咯？啱唔啱啊？嗯。啊，佢夠好明顯唔旺咁啊，再望啦。天蓬星唔旺，即係代表漏水破財啊。係。於是仲有啊，佢用好多錢嚟收你呢條喉添啊，仲要破財啊嘛。啱唔啱啊？係。啊，好啦嗱，你頭先問過啲同學啊，多謝你啊。嗱，我再解釋俾你聽點解你要用呢個盤咧？嗱，仲有啲嘢未講俾你，你高班就要講啦。睇住喎，嗱，各位同學啊，冇上堂同學咧就唔知啊。嗱，大家睇住啊，除咗呢個盤嘅好處就係你知道邊個宮位最旺。啊，當然呢個-30我唔知點解，當然佢有好多因素，因為佢多呢啲嘢。有數字㗎。係啊，有數字㗎。嗱，你見到佢有好有唔好啊嘛？係咪呢個係咪？咁即係加埋咪唔好咯？咁講，佢冇完全一個好都冇，一個唔好都冇，咪130啦，得唔得？係。good OK。嗱，仲有一樣你唔知㗎，呢度冇話俾你聽㗎。嗱，睇住啦嚇，呢度有兩個好高深學問咧，係要高班先教你嘅。
因為我用咗好多時間研究啊，大佬。我都講啦，我交學費交10萬蚊先學到咁多嘢出嚟喺奇門啊。係喺10年嘅時間交10萬蚊㗎，港幣啊，大佬。所以我收你好平。嗱，睇住喎，嗱，你一講你入拍案驚奇啦。呢個常代表咩意思啊？知唔知啊？日常生活嘢，唔係呢個陰咧，收收埋埋，唔係啊。呢個貴咧，就係貴人啦，高級人啦。啱啦。點解啊？呢一紮就係六壬嘅嘢嚟啦。奇門穿壬就喺呢個盤顯示出嚟。我唔使再開個六壬盤，就用呢個盤，佢將奇門同六壬一齊擺埋出嚟。張志春冇講嘅地方就係佢冇講到六壬呢個位，所以佢出個盤就冇呢紮嘢嘅。上一堂之後講過先嘛。佢唔識六壬咯，佢唔識六壬噶嘛，我都唔識噶。但係我而家教你嘅，你奇門穿壬唔使開咩六壬盤啊。總之你睇到佢呢度有啲咩字嗱，陰係好嘢嚟嘅，陰係太后啊嘛，好似話貴係貴人嘛，常係太常啊，好嘢神嚟嗰啲。青龍啊！如果冇記錯啊，嗱都係好嘢。青龍好係咪啦？嗱，合係好嘢嚟㗎。呢個同奇門六合一樣啫嘛，係嘛？奇門六合，哦，可以咁。唔係，佢係六壬嘅神嚟嘅。我哋叫12將神啊，我識少少。即係六壬我唔係好熟，我曾經研究過，有好鬼複雜，我唔搞佢，我就專攻奇門就咁解啦。但係咧，你睇到咧，你用呢個盤，你唔止睇奇門，你仲睇到呢個。咁你六壬啲神，你就憑佢記住邊個好邊個唔好得啦。就簡單，你記住個好邊個唔好得。嗱，咁但係你要睇喎，嚟咁佢呢個好喎，Sir 係咪啊？係咯。咁即係咩對咩啊？佢可以雖然佢嗰條唔係嗰條腸啊，嗰條水管係收埋咗啊，暗喉嚟啊，大佬明解啊？嗬。但係佢可以整得到咯，可以咁睇，因為佢係好嘢度嘛。係咪啊？嗱，呢個第一個嚇，嗱呢個我講遠咗少少嚇，但係咧希望你明白，我係想將最好嘢話俾你聽嘅啫，因為你有交學費，唔同嗰啲冇交學費都唔同，係咪啊？仲有啊，嗱，再講多少少啊，睇完你又開始覺得呢個課程值㗎啦啊！嗱，呢個六壬咯嗬，咁我哋唔好講住，你去到高班我再講奇門穿壬啊 ，OK 冇嘅，但係呢度大部分咧知道咁啦，好啦，仲有一個咧你係又係冇留意到嘅，拆咗佢先嗬。呢個又係一個高深技術啦。嗱，佢出邊嗰啲咧，唔聽我講嗰啲咧，就唔知道個技術喺邊度嘅。因為我都係俾咗好多錢先學到翻嚟嘅。嗱，睇住啦嚇，你又開始拍機橋啦，睇住嚇。睇下邊度先。啊，呢個好似冇啊，呢個點解？等下先啦。啊，呢個真係冇喎，呢個冇畫出嚟。係冇畫出嚟啊！冇咩出嚟咧，就係。我想問呢個盤咧個空亡點解喺邊度嚟啊？奇門嘅空亡啊！哦，佢有嘅，有佢唔知擺咗，即係你睇唔到啦。唔係一個圈咁樣啊！見到有兩個圈啊，人卯有啊，佢有擺咗邊個位啊？個指呢度啊，嗰個震卦嗰度係咪個圈啊？震卦呢個係咪啊？唔知喎，呢個零係咪啊？宣卦。巽卦呢個位啊，啊呢個係空啊，呢個位空，佢有人，佢唔係咁清楚，佢唔係咁清楚啫嚇，有。哦。但係呢個盤好似漏咗啲嘢，我見到。嗱，個空亡呢度係馬星喺呢度，有。但係咧，佢有一樣嘢冇 show 出嚟，睇下邊度？點解冇 show 出嚟？奇怪喎呢個。第二個盤有冇啊？冇啊！你其他盤佢一樣啊嘛，你三個盤，我用同一盤。冇 show 啲咩出嚟啊？啊，冇 show 咩出嚟啊 ？OK。咁即係呢就係重要地方，唔緊要，呢重要地方啊！我今日有時間，所以我講耐少，講到11點都唔遲啊！我咪講過天星奇門嘅係咪？你睇我 Facebook 有講啊，天星奇門啊！呢度應該仲有一浸係佢冇畫出嚟嘅，好似喺呢個 case， 或者我睇唔到，我睇下喺邊度先。冇啊，我睇唔到喺邊度。仲有個天星㗎呢度。咩叫天星？咩叫天星啊？金星、木星、火星之類啦。咁既然佢冇，咁我哋唔好講住。點解咧？可能
天機波泄漏住，暫時你上高班再講。嗰個又係咁你話呢好個 Apps 乜都有噶嘛？有但我唔冇呢個？知點解佢呢個冇咯，我就唔知點解呢個冇咯。我唔哦，明啊！嗱，你睇翻你自己開過啦，我而家開過俾你睇下。我隨便開過啊，呢個應該我自己睇過有啊，但係佢呢個點解冇咧？係咪要 set 㗎？有啊，有，我知啦，我有，佢冇錯，佢冇 set 到可能。唔係，我俾你睇下睇唔睇到先啊？咧我都開咗。你開咗係嘛？係咪都有啊？咪有天星喺度啊？睇先，木星、海星、水星、土星、冥王星、金星、日星、火星、天星、月星，係咪睇到啊？你喺出邊你係隨便開個出邊你入邊啊？係出邊，冇喎。唉點解冇啊？冇即係天機波泄漏先啦，暫時佢就喺出邊，喺我呢個冇截圖嘅出邊，所以你睇唔到冇金星喎，有冇木星、水星、土星啊？金木水火土都唔見喎。唔係咪要係啊嘛係咪要設定嘅咧？我睇睇有可能喎，哦有可能要設定喎，設定我睇下先。可能有設定喎。啊，冇呢個先，好係啊，所以佢可以占星啊，係啊，剔翻個占星各嚟。位師要剔個兄啊、師姐、剔個占師星啊弟，你係咪睇到天星啊？咪啊係啊，見到火啊、冥啊、金啊、見到啦咪？日啊，嗱要設定㗎。係啦，要設定啦嘛，係啦，嗱，咁啊，你首先唔好話俾人聽先，首先唔好話俾人聽設定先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係我要講嘅技術嚟噶嘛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高深嘅學問啦。第一個就係你要知道嘅就係奇門，自己要學識晒呢陣嘢先。第二個你要學嘅就係嗰個所謂咧係六壬啦，穿壬奇門穿壬嗰個，你唔需要學六壬，但係奇門穿壬要識。第三個淨係識嗰12嗰個象神。係啦，夠噶啦，暫時夠噶啦，係。哦同埋個天星嗰嚿嘢啦。我見到天星啊。呢三個盤，如果你都用，而家我淨係用奇門啦，佢哋已經追唔到我啦。我哋再用六壬做天星嘅話，佢更加追唔到啊！你見過嗰乜張乜嗰啲乜，佢唔識呢啲嘢㗎，我哋都唔好教佢，大佬，唔好教佢添啊！點解？佢要上我堂，我先要教佢，因為呢幾個仲厲害，呢幾個你將呢個加埋，將佢加埋，三個加埋，基本上咧，我話聽，如果即係跟我嘅老師所講啦嚇，我老師仲厲害啦，當然。你跟佢呢三個一齊睇，你準到差唔多95%出面㗎啦。咁我哋喺高班就要教埋呢個六壬、穿壬同埋天星呢個。咁老師，咁你12象神嗰啲基本嗰啲資料你啊嘛，係我會俾資料你㗎啦，係啊，我會俾你，咁你要高班先有啦，係嘛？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咁啊今日高班先教。係啦，咁啊多謝你問，你要多啲問，你問我先會講，你唔係我講。但我睇翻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先，就係話嗱，解釋咗啲情況咯嚇，咁啊咩地支唔係地干旺相，我哋就講咗啦嚇，睇翻呢樣啦。咁咧呢啲都係咩地方情況啦？呢個都係一樣咯，你睇佢啦，如果原理個原理就同個月令一樣，一模一樣。我解釋過俾你聽啦，所以唔使理佢。我哋不嬲都用嗰個月令噶啦。好，嗱，我想睇下一個嚇，好，下一個都係一樣啫。個月令我哋講過唔講？翻我哋睇呢個啦。嗱，梅花易數。老師啊，唔好意思，請講啊，請講問啊。下頭先嗰個水喉嗰個咧，你話如果係睇水喉師傅係睇咩用神啊？哦，OK，問題問得好嚇。咁啊，如果唔識咧，就俾你考起嘅。不過我都知嘅嚇。嗱，睇住咯喎。咁咧，首先咧就月就係代表水喉啦，金係代表可能個金屬嘅水喉啦，咁啊天蓬星係漏水啦，佢冇話聽漏水啊，佢只係問喂水管有乜問題嘛，咁呢個嗱漏水啊多數係咪？師傅咧就要睇你最好揀個天瑞星啦。天瑞星喺邊個位先？最多個位應該呢度啦，係啦，嗱，天瑞星啊嘛。點解天瑞星係代表師傅啊？因為天瑞星係代表學生，亦都代表修理。你唔問就講唔到俾你聽，你問咧就會多啲學啦。所以點解以前我老師都成日講，佢話關你要多啲問先得。大佬我問鬼咩？我唔係咁容易上到堂啊！大佬我走咗好多堂啊，但係走咁多堂，好在我喺佢身上學30%，嗰老師係30%，嗰老師30%，加埋我90%，一樣追到佢。咁講啦，啲講笑就唔好話俾聽，俾佢打死。Anyway，咁呢個 case 咧，你都可以咁睇嘅。嗱，睇住咯喎，嗱，佢係咪木工啊？佢都係木㗎。
咁佢係土啊嘛，咁我估啊，因為佢又旺添啦，所以佢一定可以維修到嘅，而且佢克佢個問題呢度啊嘛，克個問題即係解決咗啦，可以解決 OK，啦，可以。明白，啊，明白啦你多啲問喎，你多啲問咧就學到好多嘢。所以你上中學、大學都老師都咁講啊，你哋要多啲問喎，咁係咪？啊，咁你問得多咧，你就吸收多啲。人哋上10堂，你又上10堂，兩個唔同嘅，所以你講下笑啦，即係踩人哋先頭。誒，佢話我學奇門學咗30年，係啊，你學奇門30年，你係咪不斷咁去學習、進步、實習先？唔係，你30年都係做緊嗰樣嘢，冇變過，冇學習。你成名之後冇再學習啦，咁你咪個進度停喺度咯，係嘛？好，咁啊講唔好咁多啦，咁講下下個嗱，咁講翻頭先嗰位咯喎，嗱呢個係好重要啊，呢個嚇，呢個梅花易數啊，梅花易數咧就係講當時發生咩事係有意思嘅。舉個例，嗱，大家留意下咯嚇。如果你有睇呢個戴卓爾夫人咧，咪去同鄧小平傾點樣將香港交翻去嘅時候，佢咪跌咗喺地下嘅落樓梯嘅時候，係咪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係有意思啊！佢突然間跌咗，佢無緣無故點樣跌咗喺度啊？係有意思喎，代表咗咧香港要交翻出去噶啦，天意我哋叫做。所以梅花易數咧就係講，無論係當時發生咩事都好，如果有啲好特別唔尋常嘅事，你就要起個卦去問下咩事啦。尤其是啊，嗱，即係點解咧？老師啊，我啊，即係睇好多書啊，所以我會將好多嘢融入喺呢裏邊㗎。所以我仲未到大師嘅程度啊，即係跟我老師比爭好遠。但係咧，我睇嘅嘢多，學佢嘅習嗱。尤其是佢突然間發生嘅嘢，你要睇啦。你開緊盤嘅時候，突然間又發生啲嘢，你又要嗰個仲準添，就用梅花易數啦。咁咩叫梅花易數啊？嗱，數字起卦啦。咩叫數字起卦？舉個例，你同佢講1至9是但噏個數啊，7，哦7喺呢個位，咁啊睇呢個宮，呢個亦都係陰盤嘅一種技術，喺你高班又要講一次，就係講緊意識奇門啦。意識啊，睇個意識。嗱，我好在我個好處就係我陽盤有上過，陰盤我有上過，所以我將佢兩個融埋一齊。佢哋係唔明點解，搞錯陽盤同陰盤點解撈得埋？佢唔明我意思。我意思係用陽盤嘅方法睇，陰盤都用去睇，以陽盤預測，陰盤嘅佈局。好，唔好踩人哋咁多嚇。anyway，咁咧就咁講咯。咁啊數字咯喎，咁你譬如好似有你到有個同學問㗎，唔知係咪你啲班啊？佢話我有2個選擇，好似我唔記得係咪你哋問啊？唔記得咗。佢係2個選擇，第一個咧就係入呢間學校，舉例好似嚇入呢間學校 A 咁先算啦嚇。我記得㗎，不過我唔講啦。第二個就入學校 B 好啊，定係 A 好啊咁。咁你有2種辦法，一報數啊，你覺得A 係相等於幾多號啊 ？B 係幾多號啊？報數我哋叫報數，數字起卦。佢報數係1喺呢個位1。我刷多次啊，希望你明白我想講咩啊？用數字嘅辦法嚟到去決定，陽盤陰盤都有㗎，不過陰盤咧係最多人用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呢個方法，大家一定要記住嗰個飛嘅方法。呢個叫飛星，亦都代表咗咧就係原本嘅星唔喐嘅時候，佢一定係咁嘅位置噶啦，所以叫1宮、2宮、3宮、4宮、5宮、6宮、7宮、8宮、9宮。個方法就咁飛應該由呢個角位開始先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、2、3、4。呢個咁嘅形狀啊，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、2、3呢個咁樣嘅形狀咧，係你而家見到時空盤飛星飛出嚟咩天任星啊，咩
直符啊，都係用呢個飛星，係睇佢順飛，順飛就咁順飛咯，定係逆飛，逆飛咪調翻長飛咯。嗱，不過唔好講咁遠先，好啦，嗱，第一個數字起卦明唔明先？舉個例咯，好多人問噶，嗱，我村咧選村長，咁咧有3個人，咁邊個先選到啊？最後我報數啦，嗱，第一個你覺得係幾多個數字啊？唔講。第二個幾個數字啊？第三個幾個數字？最簡單唔好理㗎，第一個就係1，第二個就2，第三個3。1就睇呢個，2就睇呢個，3睇呢個，中數字起卦法。阿 Sir， 咁如果係呢個數字19咧，19將佢除9，9 2 1 18，剩翻1，所以係1卦。呢個亦都係將來我哋會再講嘅，叫做奇門入卦。高班會講即係買定告白先。唔好理先。咁數字起卦有冇問題先？最好問佢1至9啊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老師就教你俾本書佢，叫成日揭啲頁啊。佢33頁，33頁除9。咁係咪即係睇下1、2、3號邊一個旺或者旺上就？唔係，睇下佢直情係嗰個數字係咩數字，咪睇嗰個宮位啦。然後再睇佢旺唔旺，睇佢有冇空星，有冇入。即係2號，譬如2號嘅佢嘅性格係乜嘢？有咩星門神？接近咧，唔係睇佢性格，睇佢嗰個宮位講啲咩嘢。宮位講表達啲乜嘢？係啦。譬如佢個生門喺呢度嘅，咁佢問2號宮會唔會揾到錢啊？揾到啊，因為生門生佢。係。佢話我係1號宮啊，咁生唔生啊？揾唔到啊？點解？佢相克啊嘛，對沖。係。呢個叫數字起卦法。咁一係叫報數，一係俾本書佢揭。佢揭到幾多咪除9，剩翻個數再除到佢剩翻落為止。啱啱好除到係0啦，上90就點啊？咁啊幾啊？90就當9啦。土卦除到盡係啊，除到盡嘅時候，唔係除到盡嘅時候當佢9。除到盡嘅時候冇力，即係冇嘢剩嘅時候當9。冇錯。點解？咪解釋唔到俾你聽，我唔知。不過我知道係咁做。你喺度除盡嘅時候咁嘛，佢報90，你咪企喺度。阿 Sir 90啊？老師冇教啊，咁咪錯啦係嘛？佢叫9咪9，但係佢除到出嚟0嘅都係9啦，啱除盡。OK， 好得清楚。第二個時間起卦好啦，呢個又係話，呢個係陰盤又係會常用噶嚇，陽盤比較少人講，少人用。頭先呢位女生嚇，唔記得叫咩名啦？你頭先問問題，我最後問嗰個問題叫咩名話？你叫佢咩名話？我啊，係冇錯，叫咩名啊？點樣稱呼啊 ？Fian 咯。Fian 啊，咁有冇中文啊，大佬？Fian 好難講。嚇 ？Fian。咁啊 ，Fian F-I-A 啊 ，Fian 啊 ，OK，Fian OK，Fian 嚇 ，Fian。而家幾點鐘啊？請問？而家咪睇下先，睇個鐘先。10點搭，差唔多搭10啦。10點搭10啊嘛，咁你咪睇個時間咯。嗱，喂，你個指係咪11至01啦？係啊。如果你而家問嘢咧，我哋就睇呢個宮位啦，因為呢個位啱啱好代表9點至11點，對唔住，呢個位9至11。係。呢個就時間起卦。係。明解嗬？係。呢個係陰盤咧，係一個好重要技術，係好常用。陽盤係冇嘅，所以你見到佢而家出面講咧係冇呢嚿嘢喺度。我哋嘅好處就係我哋兩都睇先可以用到呢嚿出嚟嘅，中嘅。如果佢問，琴日晏晝食咗啲咩嘢啊？或者今日晏晝食咩？咪睇午時咯。11至1點，睇呢個宮位。不過我講過，無時不點睇食咩飯嗰啲唔重要，大佬唔好睇啊！你叫我唔答佢，通常我唔答。冇嘥我時間，大佬，我不如睇下啲其他重要嘢啊，係嘛？睇下股票啊，冇咁嬲啊，係咪啊？股票咧，可能第日有機會都可以講下嘅嚇，就教你點樣買股票，睇啲佢升定跌啊咁之類啦嚇。好，咁啊呢個明咯嗬，時間起卦明啊，係咪？第三個聲音起卦，聲音起卦咧就係有2種睇法，我估下。一種咧就係睇下。你當然可以用佢係咩時間有聲音咯，係咪？譬如佢舉例而家有個聲音，突然間聽到雀仔叫，你咪睇呢個宮位啦。不過喺呢個時間嚟嘛。或者嗱，佢雀仔叫舉例嚇，雀仔叫 ，OK。聲音起卦嘛，雀仔叫咪睇天琴聲咯。天琴係雀仔嘛，上次講過。
睇天琴星喺邊個位啊？狗叫咧，狗咪睇戌位啊，睇呢個位。貓咧，子丑寅啊，睇呢個位啊。呢個叫梅花易數。嗱，我哋唔係咁熟，但係熟嗰啲友係好勁啊！即係嗰啲梅花，佢睇到乜，聽到乜，佢已經可以起卦，一起卦中啊！但係你起卦嘅時候咧，就要咁睇，就係話佢係唔係用奇門嚟睇，佢係用易經嚟睇噶。所以佢易經咧係咁多種嘅五術裏邊嘅五術之首啊！咁講，所有嘅咩奇門六壬太乙都係由易經出嚟，然後你再嚟嘅咩風水面上都係喺奇門太乙六壬嗰度再變化出嚟，八字都係喺呢就係走。所以第一個係易經，第二個就係奇門六壬同埋太乙神數呢三個。奇門好似係代表地盤，即係地嘅嘢、環境、戰爭，因為佢起身係本身係戰爭嘛。壬好似係代表人間嘅運事，乙咧係代表天國家嘅運氣啊，天啊。但係你發覺而家好多時我用奇門都可以解釋到佢其他咁多嘢，所以點解奇門咧係比嗰另外兩個多啲人用，多啲人學。而且我講過奇門嘅好處就係佢唔仲只可以預測，仲可以佈局。你呢兩個就我唔敢咁，我唔識。當然可能可以，但係冇佢用奇門用得咁靈活啊。好，冇呢咁多。咁聲音起卦咯，第一個就係你聽到咩聲音話喺邊個位起卦？嗱，呢個代表子係老鼠咯，係嘛？丑係牛咯，人咧就係貓或者老虎咯，卯係兔仔咯，係嘛？辰咧就係龍咯。如果你有聽到龍叫，話俾我聽下，我都未見過。巳係咪火啊？蛇啊，蛇叫啊！呢個係馬叫啦，呢個咧就係未啊，羊啊，羊叫啊。呢個申咧就係猴子啊，呢個咧就係咩啊？戌有雞叫啊，雞啊，雞呢個早上嘅雞叫啊，咁之類啦嚇。戌亥係豬叫啊。阿 Sir 咁唔喺呢幾種嘢裏邊，唔好你慢慢諗啊，係嘛？咁但係聲音可以起卦嘅。OK 嗬，六親起卦仲容易，六親起卦，呢個仲容易啊！我阿媽有咩問題啊？我咪講過咯，你阿媽個咩病啊？我解過一個㗎，又中啊！呢個最近嘅啫，呢個如果你有睇過，又有睇過，你阿媽喺呢個位坤啊！我唔理你係咩用神，你日干係月又好，丙又好，對我嚟講冇關係。對於我嚟講，我淨係需要你問你阿媽咪睇呢個位啦，你問你阿爸咪睇呢個位啦。你問你個大仔咪睇呢個位，你二仔咪睇呢個位，三仔睇呢個位，最細仔睇呢個位，你大女睇呢個，細女睇呢個，咩中女咪睇呢個，六親起卦，清楚嗬？顏色起卦，呢個又係一個技術啦，不過就唔係咁重要啫，呢啲嚇。顏色起卦，OK得好。我想問下大家，如果你突然間話你都好敏感㗎，見到有隻綠色嘅杯咁先算啦，或者你喺街上見到綠色嘅跑車，綠色跑車應該怪啲係咪？綠色嘅跑車咁用咩嚟起卦？請問綠色嘅車，嗰咪有個車撞咗黑色嘅，嗰個車咪跑車？原來我揀震卦，係啊，冇錯啊嘛，係啊。嗱，嗰個黑色嘅車咧。就一陣間講啦，綠色咪睇震卦同埋呢個巽卦啦，佢代表綠色啊嘛。呢個顏色起卦，紅色睇埋雙門咧，要，如果睇車咪睇雙門咯。所以你有興趣咧，研究一下，琴日個黑色車撞咗個時間，你就睇雙門喺邊個位，同埋黑色應該近，即係呢個黑色代表水啊，呢個位，呢個位同埋雙門嘅位，佢係雙門喺呢個位，你睇呢個位，睇佢兩個關係。哇，好準嘅，有陣時大佬好恐怖。嗰次台灣火車出軌咧，就係我就用呢個方法睇㗎。睇嗰個就係用時間起卦，中啊嗰個位有冇傷亡？有傷亡。佢未公佈我都話聽有傷亡啊，中啊呢個。好唔好呢個先？講明我顏色起卦嗬，呢個火，呢個係土色咖啡色，呢個係金色或者白色，因
因為白色都係屬於金嘅。呢個就係水色或者黑色，呢個木色就係啡色。OK 嗬，清楚啊？搞掂，咁多種顏色差唔多啦。藍色係屬於水，紅橙色咪火啦，黃綠黃咧係可以係土嘅，綠就係呢個位，紅橙黃綠青色都係代表木色，藍色係水，紫色係金，係火。講完。你突然間見到個街上有個綠色車喺你側邊經過，咦？你覺得有啲唔好妥喎，你咪即刻起個卦啦。清楚啊？動物起卦頭先有講過啦，就視乎你嗰12隻生肖。如果有人唔係12生肖嘅，請出聲啊！唔係12生肖嘅人咧，上緊堂嗰啲就小心啲啦啊！即係佢唔係我哋啲人嚟嘅啊，神都唔定。好啦，咁呢度講咗啦，大家冇問題先。好啦，咁咧就方位起卦就更容易啦。嗱，但係有2種方法嘅方位啊。嗱，我所以話咧，如果我哋褪後時間咧，我多啲時間同佢傾。點解？我後邊冇學生啦嘛，咁所以你希望你唔好介意啦。我哋9點半開始上堂，同埋喺前面嗰班同學問咗好多，又係咁啊，講耐咗4分鐘。好啦，方位好簡單啫，總之嗱，北方係咪？如果我哋用翻你方位嚟睇啦啊，呢個東方啊，阿 Beyond 你覺得？你上呢個堂同你以前上堂嘅老師有啲唔同啦，嗬？係啊，係好多唔同。梗係啦，嗱，仲有呢個係西方係嘛？因為佢冇我睇得咁多，冇我學嘅嘢咁多啊。大話啊！我初講我跟咗3個師傅，但係呢3個師傅係名師嚟㗎。實際上我仲有2個跟過另外2個，而家我又跟2個，加埋7個老師啦。而家我都唔寫出嚟㗎，跟咗7個老師啊！而家喺奇門方面。咁佢點樣同我砌啫？冇得砌啊！我跟7個老師學，我每個學30% 都唔得掂啦，3七有210%係嘛？啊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俾人掟雞蛋。好啊，咁啊講翻呢位啦，咁啊東北位呢個位啦，係咪？東北啊，我哋寫英文啦 ，North East 係咪？咁呢個咧就係你嘅東南位係嘛？即係叫做 South East 啦嚇，費事咩啦？因為寫唔方便啊，寫中文啊。呢個西南位就係咪South West 啊？係咪啊？係咯。咦，記得今晚呢個凌晨0時23分至到凌晨0時59分報財局喎嚇，又好快啲準備下啦嘛。咁啊西北位就係呢個啦 ，North West 啊。所以我特登講慢啲，等你可以唔使咁早瞓覺啊。好啦，方位起卦，咁如果嗰個人喺北方嚟問你嘅，你咪睇啲宮位啦。直情唔使睇咩日干啊年命，唔好理㗎。佢喺北方問嘅。譬如舉個例啊，你喺個房裏邊嘅呢個係北方嚟嘅，真正嘅北方。咁你用呢個宮位俾佢聽。嗱，嗰個人唔係嗰個人咧，喺東南位問你嘅，你咪睇呢個位。嗰個代表咗佢當時嗰個情況嘅，當時一定要當時。梅花易數係睇當時嘅，得唔得？呢個冇問題。呢個第一種辦法。第二種辦法咧就係嗱，正式嘅辦法係用呢種嘅嚇，就根據成個房或者嗰個鋪頭或者商場嘅中心點立極係睇邊個位。第一個辦法咧都中嘅喎。嗱，你根據張志春所講，啊其他老師都講嘅。嗱，我舉個例啊，我喺呢個房裏邊，我就喺呢度講書咧。舉個例咩？因為我教書，我都會喺呢個位講係嘛。咁學生會坐喺個四方房裏邊或者長方形個房咪9宮啦。OK 嗬？咁舉個例咯嚇，舉個例啫嚇。如果我呢個位係南方嘅，舉個例啊，哦，佢呢個係咪北啊？係咪啊？東咪東咯 ，OK， 呢個西啦，係咪 ？OK， good 好。但係如果你話我當時你唔知啊，實際上個真正方位係呢個係北，唔係呢個北，都唔緊要。總言之，你面望住佢呢個位就係佢個坎宮啦，冇佢咁多照擺落去坎宮。呢個就係你嘅震宮啦，呢個就係你嘅離宮啦，呢個咧就係你嗰個右宮。大家明唔明我意思啊？第一個係真正啱嘅就一定跟方位噶啦，呢個好明顯。但係你唔跟方位咧都得嘅。總之佢望住佢喺你眼光望埋去，呢個就係北位，
呢個坎宮，呢個就係你冇好叫方位啦，你冇叫北方，呢個係坎宮就得啦。坎宮、震宮、離宮、酉宮，呢個就係艮宮，呢個就係巽宮，呢個咧就係你個坤宮，呢個就係你個乾宮啦，得唔得？一樣中 ，OK 啊？但係你唔可以兩個同時用阿 Sir。咦，咁呢個你話咁我用兩個一齊睇啦，咁啊唔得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咁 contradict 咗，相矛盾咗啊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李居明去講風水嘅時候都係咁啊。咁我唔理你咁多，總之望到呢個位叫震宮，呢個位係酉宮，唔理出面咩方位都好啦，一樣中嘅。只要你唔好兩個同時用，等於你睇嗰套咩個咩啊時光隧道係咪啊？講個僆仔咁就講，喂，佢望翻，咦，佢而家喺1850年，大家望翻佢個手錶，手錶係2000年嘅，大佬佢咪即刻有個矛盾，咪即刻翻去2000年嗰情況咯，道理一樣。好，呢個講完啦嚇，有冇問題先？冇啊，最後一個啦嚇，事物起卦。咩頭先講啦，係嘛？嗱，你講嘛，佢問水管有咩問題啊？哦，水管係月。我眼鏡喺邊度啊？眼鏡係丙。咁呢個要靠經驗啦。水管係月，眼鏡係丙。glass，OK。我手錶咧，手錶係屬於金，所以係用申，或者你金係用申。我身份證咧，身份證用丁或者景門。呢個就係你所講事物起卦，所以我都唔使理佢咩日干年干咩日主，總之佢問乜我用呢種做啦。不過問題你揾唔揾到呢扎嘢咁解啫，你慢慢吸收啦，寫低啦，得唔得？有冇問題？嗱，咁頭先個 example 已經舉咗咯，係嘛？啊，舉咗咧好明顯啊，佢問啊嘛。水管嘛，所以我都唔，你見我頭先冇睇你咩日干唔日干，我淨係睇你個月係水管啊嘛，係咪？你唔見到個金喺邊度啊？咪睇個身咯，唔係呢個身定係咪呢個身？你唔見咗支針，唔見咗個手錶或者貴重物品就丁，貴重物品係丁嚟嘅。針係應該可以用身，應該嚇身喺邊度？呢度係身頭先講咗，得唔得？呢個就係叫做頭先所講嘅因事物為起卦。好，呢個大概講完啦，接近睇翻頭先嘅嘢先啊。仲有咧，你即係又買廣告啊，即係你見到咧，除咗我哋知嘅嘢多之外啊，我哋講書嘅方法係同佢唔同。我教咗30年啊，我唔係教呢行，但我教其他課程教咗30年所講嘅嘢咧。有技巧同埋有啲係技術喺度嘅。好啦，冇呢個講翻呢個情況啦，就參數靈感呢個頭先我講到差唔多。參數靈感講咗景門用丁啊，太陰係代咩意思啊？雙門代表汽車係嘛？騰蛇代表嗰啲嘢，直符係代表老闆，天蓬係代表漏水或破財，呢啲都係所謂參數嘅感覺或者係靈感啊。頭先咁問水管，唔使諗。上次我講個古仔嘅，有個人就話佢唔見咗鋤頭啊嘛，唔見咗鋤頭咧，咁我師兄就話你用羹啊咁，我就冇用羹嘅，因為我唔知道鋤頭係代表羹，我用個丁一樣中。點解？個鋤頭咪似個丁啊？似到唔似添啦。佢用羹嚟解都中，我用丁嚟解一樣中。奇門就可以用唔同嘅嘢解同一件事都可以中，只要即係你記得頭先我所講。1、2、3、4、6、7個信號都係講同一樣嘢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咧，參數靈感日，你當時睇到嗰樣嘢係咩嘢，用嗰個嘢符號嚟代表。不過你要靠經驗，係嘛？睇多啲，做多啲就好啦。最後一個就第六感啦，呢個都係屬於第六感嘅 example。佢係用庚，因為佢知道庚係代表鋤頭。佢點解我唔知啊？因為佢學八字嘅呢個師兄。我就唔係我奇門嘅，咁我望下咦，鋤頭仲唔係丁，就用丁啦。咁可能我錯喎，但唔係，我都啱。點解？呢個就係靈感嘅問題啦。大家明唔明啊？所以最近我都有聽過另外一個老師講，我成日聽人哋講嘢，成日學習嘅嗱。
7分靠技術。佢講㗎呢個。如果10分嚟講咧，7分你靠技術，你嘅咩音盤、陽盤咩咩錄音咩喎，3分靠靈感就咁解啦。靈感啊？點解人同動物嘅唔同嘅地方咧？人咧就係可以因應佢唔同嘅諗法、唔同嘅感覺，去改變佢嘅思維或者改變嘅，即係等於我哋叫做神奇大陸感咧，就係呢個先神奇大陸。點解佢用羹，我用丁啊？第一，我唔知羹係咁嘅意思，我只係用我靈感丁一樣做。講完啦，大家有冇其他問題？點解貴重物品係丁嘅？哦，因為佢貴重物品咧，佢咁講丁簡單地下咁啊，我講過，丁係代表漂亮嘅嘢啊嘛，美女啊，美女唔係直符咩？直符咧係貴嘢就好少咁用嘅嗱，直符因為直符大嚿嘢嚟噶嘛，你貴嘢首飾咩勞力士啊嗰啲啊？係呢啲首飾，你戒指啊、鑽石啊，鑽石係咪丁我唔知啊，總之咧丁嘅意思代表靚嘅嘢。咁你手機都係啊，手機都用丁喎，好奇怪喎，手機用丁喎，身份證用警門。你嘅存摺簿可以用警門，總之凡係靚嘅嘢就用丁，金屬嘅嘢你可以用砷，就唔好用金，用砷。但係咧靚嘅珠寶首飾多數用丁。你有冇一個資料？冇啊，我就冇，我冇將佢寫低。你咁多年經驗，你啊係我會去試下同佢列個表俾你，係，但係應該可以咁做嘅，但係我就冇做過。因為唔得閒啊，你見到咁鬼多嘢講，大佬你知啊嗱。我唔淨止教學生，我自己仲繼續學習啊嘛，咁先厲害啊嘛，係嘛 ？OK，唔好咁多嚇。好啦，咁咧第六感好重要嘅。好，咁呢個今日要講，仲有冇其他問題？暫時冇啦。Good，嗱咁啊，大家要記得翻去咧溫習，同埋咧多啲練習嚇。咁咧就你會發覺我哋再有機會咧，我哋會講下高班。但我想同你講講先啊，因為你要高班咧就理應下一個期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咧我發覺。你好似學生唔係好夠啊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就覺得等多一期先再，即係等你有2班上過中班，我先教高班。而且我都要時間寫。以前咧我2個禮拜講一次啊嘛，咁所以我多啲時間寫個筆記。而家咧我就要好快1個禮拜一次，我根本未寫一次。同埋我最緊要就唔係講文卷，即係等你而家一班得10零個啊嘛，15個到舉個例啊，當你咁你下一次上又少啲咧嚇，得10個咁我無謂啊，係咪？喂，等到2班15個，我先同你再開個高班，咁但係我一定會開嘅，因為嗱，我聽我教晒呢4個 course 咧，咁其實咧大家應該差唔多到高手嘅地方啦。又喺呢個第4呢個咧，就教你點樣改運，好似佢哋講咩催財咩催姻緣啊，嗰啲會講好多啲嘢。但係點解我唔喺前面教咧？上次講過，點解我每班都有少少嘅，但係唔會同你教咁多，因為你如果預測唔準確，你真係催財咪錯得好緊要，係咪啊？係嘛？好合理嘅，所以你見到而家好多老師教都係催財，最好就唔好咁快講住，話催咩佈局嗰啲唔好啊！你搞錯咗，好麻煩。好，喺呢度停一停先嚇。咁老師啊，你講。老師啊，可以解釋啲天星奇門一啲冇？天星，佢冇喎呢個盤。你揾一個盤俾我睇下啦。可以嘅，可以啊！你等我一陣。等一陣啊！等一陣啊！最好等我老婆冇翻嚟先，老婆翻嚟講我奇怪，因為講緊呢啲嘢咧咁咁我想通常就唔俾佢知啊，唔緊要，因為佢嘅信仰同我信仰我可以包容人哋信仰，佢未包容到嗱。你等我一陣，我即刻發俾你嚇。唔係大家可唔可以用手機睇，定係我擺喺呢度啊？擺落呢度啊？擺落呢度好啲係咪啊？係啊。我試下啦，嗱，我試下睇下做唔做到啦嚇。得嘅，但係我要多啲時間，你等我一陣啊。首先咧，我就發咗落你嗰個21嗰個盤度先 ，OK？ 嗱，發咗去啦嚇。咁然後咧，我下一步咧就去翻我自己個 WhatsApp 嗰度，係咪？咁我咪揾到。嗱，睇下啦，有啊，我有 WhatsApp，等陣。但係佢好似未 link 啊，你個 WhatsApp 未 link up 啊？睇下佢做唔做出嚟先。唔使啦，你喺講咪得咯，我哋 WhatsApp 睇緊啦。我知，但係佢有呢個 present 係好啲嘅，即係喺呢度講啊，你會清楚啲咯。
嗱，佢呢個好似而家佢連接緊，我見到。等等啊，正在下載你的信息，請勿離開視窗咁啊！等等下，有 upload 緊，等一陣啊。繼續問啦，其他啦嚇。你講約一個西北位係咪？今日係一個賺大錢嘅嗰個格局。係今晚嘅12點今晚半。啊，今晚係啊。嗱，嗰問題度有問題，我睇到嗰個格局係咪？佢係開門天任頂高層啊？歐塵，即係白虎啊。白虎咯。then 點樣睇？我點樣睇生佢有咩咧？呢個就高手嚟嘅，等先我搞咗。老師啊，應該係佢用係自論，唔係砌譜嗰個盤係咪？咩話？聽唔到。自論啊，自論唔係砌譜。咩叫自論？嗰個開盤啊，你開盤係砌自論啊，自論就個 setting 啊，係自論或者係嗰個自論唔明喎，你講英文啊，睇下我識唔識？普通話我聽得唔係咁清楚啦。點解釋？喂，我開唔到呢個喎。因為奇門係咪有個係自論啊？係個或者係嗰個砌補法係咪？你寫出嚟啊！我拆補法同埋嗰個自論法係咪啊？就係嗰個盤應該係你用個自論法係咪？或者係唔係，佢唔係咁用嘅。嗱，嗰唔係我噶，嗰個係人哋噶。嗱，我大家講解釋俾你聽下，等陣啊。而家開唔到呢個出嚟，即係我要將呢個電腦嗰個 WhatsApp 同我手機 WhatsApp 要楞通先得，係嘛？等一陣啊！如果唔得咧，我就喺個盤度講住先啦嚇，咩都明嘅。先我 send 翻入去我哋嗰個 group 入邊係咪？嗰個我 send 咗喺個 group 裏邊噶啦。但係我想將佢 present 喺呢度啊嘛。佢係今日嘅22點咩？唔係都凌晨23分啊嘛。係啦，凌晨23分嘛。但係你 send 入去嘅係10點喎。咩10點啊？你講咩？你 send 係今日嘅10點喎，22。幾時講10點啊？唔係啦，0023。係啊，0023啊。差唔多係12點半咁樣啦。到凌晨0059啊嘛。係啦，嗱，唔好理先啦，我睇翻你而家呢度所講句啊，我暫時咧就揾唔到你嗰嚿嘢，得我用一個盤，用翻我頭先個盤睇睇，好唔好？OK。我哋個盤下，因為我其實可以用嗰個網，即係個電腦嗰個 WhatsApp 啊，但係咧我就冇準備，因為通常我 delete 咗佢，費事佢成日嘈，我成日有啲 alarm 嘈。好嗱，我哋睇翻呢個 case 啊，如果你睇翻你手機應該睇到啦，啱發咗出嚟，我舉個例啊。舉個例，嗱，你而家見到你手機上邊咧，用支筆出嚟先啊，畫支筆，呢個得啦，睇到啦嚇，佢慢慢仲撈緊啦。我用你支筆咧去解釋你，如果你睇翻你手機上面我發俾你嗰個盤咧，咁咧，呢個係高手嘅先至有呢個嘢噶。嗱，咁咧舉個例啊。嗱，你會睇到咧喺呢個位咪有個天字嘅，係咪？呢個位咪有個月字啊？啱唔啱啊？呢個位咪有個木字嘅？呢個位咪有個叫做海係咪？睇唔睇到啊？啱唔啱啊？你聽到我講嘢嗬？有。OK。有聽到。水係咪土係咁啊？係咪？啱。係啊。仲有個下邊仲有幾個㗎啊？有個火好似喺呢個位啊，火係文。仲有咧下邊呢3個最麻煩嘅就係日金冥啊。OK， 日金冥係得。金冥 OK 齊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冇漏到啊嘛，好啦 OK。冇漏到。得啦 good OK。嗱，呢個技術咧係我跟一個香港名師學翻嚟，出緊嚟呢個嘢啦。香港名師啊，咁啊名師又唔好講啊，陣間佢有陣時老師都會有啲妒忌，我哋講過，所以就唔好講佢叫咩名啦。我講得唔好，佢話哇你徒弟咁差啊，咁真係踩佢堂好啊。咁所以嗱，最簡單嘅辦法就首先要知道咧，就係呢個土星。土星係戌位喎。係啦，
同埋呢個冥王星，冥王星都係戌位喎。冇錯啦。亥位。呢兩個係最差嘅位置。哦，呢啲全部都好嘢嚟嘅，日月好嘢嚟嘅，木星、火星都好嘢嚟嘅。咁基本上得呢兩個最差嘅啫。咁所以如果你睇你講咩嚟先？有咩宮位喺你呢個戌位同亥位啊？有咩用神啊？景門咯，係咪啊？己嗱有啦，嗱己啊！你嘅時干係咪己啊？係啊，係咪啊？時干係己啊嘛，係嘛？咁另外個景門又喺呢個位喎。景門係己啊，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啊？代表上應該代表你問嗰件事情咧，係呢兩個位咧係空位嚟。而家我哋係咩月份啊？係丑月啊嘛，係咪？丑月旺啊，呢個破啊，咁佢土旺，咁你當然啦，佢呢個都係旺嘅。你話次旺啦，嗱呢個係奇門嘅睇法。你要睇埋嗰個六穿任嗰個啦，當然先講過啦，穿任啦，再睇埋個天星啦。咁你發覺咧，嗱呢個位，首先簡單地講呢個位先啦，最壞嘅能量就喺呢個位啦。咁所以你要盡量避開呢個位，唔好同佢硬碰。呢個就係天星奇門嘅一種辦法，得唔得？就嚟出現啦呢個92、93，明唔明我意思啊？明白。所以日後上到高班嘅時候，我哋會再教你，除咗睇奇門、睇穿任之外，奇門穿任再睇個天星咧，哇，好準啊！你嗰樣已經啊，就盡量開緊啦呢個啊，老師盡量呢呢個啲可以，sorry，你講，唔緊要，你講。唔係，我就係問呢個都可以用喺出生盤嘛？可以一樣，比較準啲咯，準好多添啊！老師又問你，點解問？今晚嘅12點半係咪一定要放嗰個聚寶盤？最好啊，因為今晚咧好旺啊！嗰個，你等我陣，我拆咗呢個先嚇。咁呢個其實應該都 OK 嘅，等我陣嚇。點樣可以用呢個 voice？ 你講下，講。譬如好旺、好賺錢嘅格局咧？咩話？你講今日等陣12點23分啊？嗱，喂，你睇你嘅秘密喺邊度嘛？我話俾你聽，等先。有秘密嘅，有秘密嘅，我解釋俾你聽。定啲嚟。係定啲嚟嚇，等我寫埋先。高師啦，你開唔到㗎都係。唔緊要啦，你唔緊要啦，唔好理佢啦嚇。呢個唔好理佢，我解釋翻你頭先講過先啦嚇。嗱 ，OK。咁咧，你如果睇翻嗰個盤咧，我哋出翻去再望翻其他嘅嘢。如果你睇翻你頭先，即係我第一次發俾你嗰個今晚個盤啊。你阿佑哥可唔可以將嗰個再發多次出嚟？因為佢哋可能揾唔到個舊嗰個盤啊。將嗰個盤發翻去21嗰度。21，我你發多次啊？發多次係啦。我試多。喺邊度揾出嚟先？好似有冇我冇發出嚟？有喎，應該係嘛？有。發出嚟。得，我試下。有啊 ，Peggy 嗰就係啦 ，Peggy 嗰係啦，得 OK， 揾到，我發出嚟俾大家睇啊。等我再發多次俾大家嚇。我發咗啦，發咗 OK 好啦，你大家睇到嗬？嗱，睇住咯。咁喺呢個位咧 ，OK 呢個位嚇。西北啊。開門係咪？天任係咪？丁任呢個白虎係咪？勾陳係白虎啊嘛。白虎係啊。丁任啊嘛係咪？係啊。嗱，呢個係高手揾出嚟㗎，唔係我啊！我不如將佢啲嘢俾好嘢攞俾你㗎咋嚇。而且呢個係近期或者全年裏邊頭3至6個好盤嘅其中一個盤嚟㗎，所以一定要用啊！大家嚇，我今晚諗住買六合彩啊，大佬喺度用啲冧出嚟㗎。好嗱，開門係咪好嘢啊？係啊。任係咪都好嘢啊？係啊。係啊。亦都你話白虎唔好啫，係咪？
同埋任好啫嘛，係啊，你可以咁講啦嚇。丁好嘅，丁任係咪合啊？係啊，佢有講喎，係啊係啊其而相合啊嘛。如果你睇翻，你開個盤，自己開盤個題叫其而相合㗎。嗱，我寫低一下，等一陣啊。2022年嘅1月140023啊，唔係10:23啦。我將呢個開出，用我哋嗰個頭先你中班或高班要學嗰個盤啦。嗱，我開始俾你睇下。20接近啦，13號就係00啊嘛，0023。點解23啊？嗱，高手呢個嚇，呢個日後要再教你啦啊。點解23唔係0000咧？咁啊，好，開個出嚟先，開咗嗱。而家我將呢個咧就係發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大家睇睇呢個手機上面嘅盤啊嚇，同我哋講嘅差唔多，不過咧就呢個容易睇好多。得唔得？睇唔睇到啊？有個有吉門新宮，嗱，奇門生宮啊嘛，呢個係咪？係啊，嗱，仲有啊，睇住，喂，嗱，係咪有個墓喺度好似？我冇睇，我冇撳錯先？冇錯啊，個墓喺度啊，14號喎，應該係嘛？唔係13號。13號，13號呢個13號唔得，過咗啊！唔係14號14 ，14號先啱，好似係咩？唔啱先啊，啱，係呢個唔啱， 14號先啱，對唔住，搞錯咗嚇，我撳咗13啊，我再撳一次，爭少少，14號開盤得好，嗱，再發多次嚇。 OK，咁所以有陣時咧，我會有錯誤嘅，因為太忙啊嚇。睇下呢個先啱啊，係呢個啱啊。OK，睇到啊 OK，啱啦，睇到嚇。其好啦，嗱，咁我哋睇到相合，其而相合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丁壬有木星嗬，木星有海星海，王星嗬，OK 好。但係最緊要咧，佢講就係個丁壬合先，跟住再整呢兩嚿開門上天人，呢兩嚿啊嚇。咁其實佢唔淨止咁簡單嘅，其實咧佢應該再睇嘅咧就係咩木星海王星啊？係啊，有咩好啊辛丑好星嚟噶嘛。哦，因為只有嗰個土星唔係嗰個冥王星同埋個土星係破壞星嚟噶嘛，其他全部好嘢嚟噶嘛。嗱，咁仲有佢仲要睇呢個喎，嗱，呢個日後再傾下。辛丑丁卯係咪？丁卯同埋個庚子係咪？嗱，佢嘅解釋咧應該就係我日後要慢慢學佢點樣揾呢個盤出嚟。呢個就係佢唔淨止用嗰個開門嘅辦法去揾啊，佢仲要揾嘅就係首先合先，合，同埋咧佢嘅意思就係話咧，應該呢度上邊咧有兩個太歲都喺度啊。呢個時間係有兩個太歲喺度，大家明唔明？成個月都係咁嘅啦，辛丑年辛丑月。但係佢今個月份喺呢個位啊，再加埋有加埋呢嚿啊嘛，丁壬啊，再加呢個開門天壬，再加埋呢個木星同海王星喺度啊。佢嘅意思係咁噶，佢個揾法同我哋揾法唔同，佢高手嚟，呢個大師嚟嘛。老師，我唔明我個辛丑喺邊度啊？年月啊，你個八字嘛？我知啊，不過個丑唔係喺個前宮嘛。唔係，但係佢睇翻八字嘛，呢個位，佢睇兩嚿，一個係個八字，睇到我畫面老師，佢嘅日同時係咪？佢子卯衝啊，會唔會？子卯呢個位。子卯佢唔係醒啊？醒係咪？子同卯啊，冇啊！你嗰個，但佢唔係睇個宮位，佢叫你擺呢個位啊嘛。哦。佢唔係叫你擺其他位，其他位可能唔掂啊，就叫佢擺呢個位啊。老師啊，我睇到嗰盤係對沖嗰個巽卦係啊，有白虎出嚟喎。
佢唔理㗎，佢就叫你擺呢個位啫。哦，OK，佢而家唔係預測，佢係佈局。第一點可以咁解釋，佢唔係預測緊呢樣，佢係講個佈局。而家個佈局咧就係除咗佢睇呢個奇門之外，佢再睇呢個八字，再可能佢仲望埋呢嚿添，嗰個天星奇門同埋你嗰個奇門穿任嗰個陰個陰，所以見到好多好星喺呢度，佢見到，於是佢就叫嗱，大家去試試啦。佢仲要講啊，佢話我係老師啊，佢講啊唔係我講，佢話我係老師啊，我都會搏，咁你仲唔去搏？佢都搏啦，佢大師都搏得搏，咁你梗係搏啦。我哋係佢學生，我哋都要搏啊，明唔明啊？老師啊，但係你講，今日我睇到一個盤啊，就係今年嘅你係好似唔想瞓覺咯？唔使瞓啦，我繼續講，我都唔瞓極㗎啦，我要補呢個國級啊，搞六合彩先，大佬，繼續講啊！就係今年嘅2月28號就係壬卯月，係好似係，嗰個好似好日子嚟喎。唔係4個八字都係壬人啊嘛，係咪啊？壬人全部都係壬人。哦，嗰個可能有空格都唔定喎，好似有時空格咩？呢個我睇下咪先，係咪先？我仲以為係痛白虎啊！壬人係白虎咩？人係白虎啫。係啊，壬人其實即你繼續講啊！唔係你講先，我壬日年、壬日月、壬日係好特別嘅嘢嚟嘅。係好特別嘅嘢嚟嘅，所以要小心啊！係咪好咧？我哋要開個盤嚟睇先知。但係我講翻你2月28號睇下有冇先。我覺得呢一日有好似關於木嘅嘢喎。壬人啊，你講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冇啊，嗰個唔係好日嚟㗎，唔使啦，唔係好日，唔好用喎。要分分鐘呢個係啊，分鐘中招，因好大嘅天災啊！係啦，所以呢個日子係唔係好日嚟㗎，所以佢嘅意思係叫你俾啲日子休息啦，放假請假，再加埋壬時啊、寅時啊，我係啊，呢一日好夠力哦。首先咧，你會見到即係你可以 argue 呢嚿嘢，但係首先見到咧，壬人係咪衝啊？係啊，我哋叫太歲嘛，你4個太歲一齊衝添嘛，犯太歲啊，4個都，仲下邊又衝啊，唔係衝啊，即係下邊4個又係犯太歲啊，太歲8個太歲都撞啊，八衝啊，哇，亂晒啊，亂晒啊，所以呢個你最好請假，大佬，大家請假可能好啲啊，就係今年2月28號。係今年28號冇錯啱。繼續講，問多個問題啊，問多個問題啊，繼續講埋最後一個係。而你呢個時間咧，如果呢個宮田宮係係衝你自己嘅年齡，有可能有影響，冇錯啱。你要睇清楚你係咪嗰嚿嘢啦。但係咧，但係咁先，你舉個例啦嚇，你喺下呢個位係咪？我睇翻佢個盤啊，舉個例啊。如果我睇翻你呢個盤咧，如果冇開錯嘅話咧，等等啊，啱啦。咁所以啊，你都要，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啊嘛，大佬喂，咁如果你個個都掂嘅，咪個個中六合彩咧，咁唔得噶嘛，只有又中得多啫，大佬係嘛？咁你要睇你自己啦。你舉個例啦，譬如你係新嘅，咁你咪好唔着數咯。因為點解你新咗好多嘢唔好嗰度？喂，你望我3個都唔掂嗰啲，但係起碼佢話到俾你聽，你盡量擺你工位。咁啊點樣嗱？我教你咯，舉個例，有冇人係新嘅先個日主？冇，我冇就得啦嚇。嗱，咁就算你有冇都唔緊要，你都係同一個做法。首先喺呢個工位擺嗰啲風水物啦，你個玉如意啊、財商啊，再唔啱你係咁成沓錢抌落去啊，擺啲金色嘅嘢 snowball。跟住嗱呢個係，所以講咧有交學費學生係有交，其實冇交費唔交。你就喺嗰個位啊，游好似上次游咁啊，匿喺呢個位度坐足30分鐘，咁你好嘢喺晒你度。你就算你點樣衝你都唔緊要，你走去呢個位坐喺度。我坐30分鐘，或者最少30分鐘，放一杯水喺嗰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再唔啱咪擺個土啊，擺個玉喺度添，土生金咯。
我就放一碗，放個隨便你點啊？喂，水又唔得喎，水又蝕咗佢喎。唔係一碗放全部都係錢嗰個錢啊，放嗰個碗嗰度。所得㗎就係咁咯。啊，咪最好用錢箱啊，錢箱，普通箱仔得噶啦，木箱啊，金嘅箱最好，金屬嘅箱，普通箱都得。你冇金屬咩意思啊？就係攞個金啊，唔係攞個金色嘅或者金屬嘅箱仔，好多錢喺入邊，懟好多錢落去。係啊。啊，再唔啱咩？阿 Snowbell 你嗰隻貔貅啊，放隻貔貅落去。係啦，嚇買唔到。我冇啊，買唔切就快啲買啦！我而家都買緊啦，大佬。唔係我有好多，但我要買隻。誒，老師啊，你今日係放嗰個1月28號啊，嗰個今年嘅財運嗰個九宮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就係今日28號咩？就係咩宮位就係放嗰個白玉如意啊，或者係係冇錯啊，就係嗰個 OK 嘅嗰個，嗰個 OK 啊，所以一定要買靈龜啦、白玉如意啦，同埋皮啊。所以你見到我俾兩個你揀咯，俾兩個你揀。係啊。一係揀嗰個，一係揀嗰個，因為有啲佢冇嗰樣嘢噶嘛，買唔到，你如果淨係嗰個唔得咯。但係你見到嗱，嗰個又係 OK 嘅，嗰個係我做出嚟呢個，真係我做出嚟。但係當然我參考其他人，我將我睇晒咁多，我將佢擺落去，就用我自己嘅方法。其實我上次講我自己發明咗一個咧，仲厲害嘅不過我而家唔公佈住，大佬，第日先等你去到高班先講。但係呢個咧，今晚大家都要盡量咧試下用佢啲宮位，就算你點樣衝、點樣害、點乜都好咧。你就企喺個位坐到30分鐘，我就諗住今日喺個位咧就研究嗰6合彩佢嘅 number 啦，睇得唔得？但係你都要睇翻，即係你都睇翻就係頭先上次我所講啦嚇，即係唔好講俾人啦。你睇佢個年命係點樣啦？睇佢自己個運得唔得嘛？係嘛？點解有啲人中有啲唔中？佢個運好，咁冇計㗎，係嘛？但係你就算運唔好，你都喺個位就咁坐3分鐘，睇下點樣，同埋將我哋所講嗰啲物品擺晒。中唔到1000萬都起碼中翻100萬都好過冇啊，係嘛？老師啊，我個年命就喺個順呢個位啊嘛，宮喎，順宮咁你咪坐嚟呢個位咯。係啊，咁同埋我見到空蒙天，咁而家我又揾工，咁如果我報咗呢個喺個乾宮，咁個開門衝我會唔會唔見咗份工啊？開門衝你？開門喺個乾宮唔會啊，你都唔會㗎，因為你而家最緊要就係。你喺呢個位攞呢個位嘅旺氣啊嘛，你攞咗呢個位嘅旺氣先，你嗰啲嘢我唔理佢啦，嗰啲係另外一嚿嘢嚟嘅。咁我見過開門衝我啊嘛，但係你唔係為嗰件事嚟報呢個局啊嘛，你而家係攞佢啲位，你想搲緊啊嘛。你上次我都同你講，你係用乾宮㗎。係啊。好咯，咁有咩關係？你更加好添啦，呢個位就喺懟埋落添。擺多啲落去添，係。咁擺幾耐啊？放咁多錢喺嗰度？唔係，頭先我講咗嗱，唔係，你首先設定自己要喺嗰度坐30分鐘先。係。跟住你將嗰隻擺落去。係。擺幾耐啊？擺到你下一次再有吉格嘅時候再換。哦。如果唔係就冇擺到，照擺到係啦，照擺到梗係啦。先住坐喺度，定係坐喺度？我又好瞓喺度，乜都好啦。總之你就喺個位逗留30分鐘。咁你擺咗啲嘢就唔好喐佢。等到下次喂，我話呢個位好喎，咪又將佢搬到，到時再搬。唔好掂佢啦。係唔好掂，係啦，唔好掂佢添喎。你唔好喐佢添喎，擺喺度唔喐。阿 Peggy 嗰個仔叫佢唔好鬥啊，喂大佬。佢擺好多之後，同你喐曬拆曬佢。呢個孔明點解佢擺個7星燈瓜咗就係嗰個毅然踢爛咗佢張燈啊嘛。佢咁高學問都死，點解？天意係咁，天意係咁，有人踢爛咗嗰盞燈嘛，就係注定啊，命中注定冇計啊，係啦，就咁解啊。所以你最多就話我唔可以改到李嘉誠，但起碼我改善少少啊。我攞唔到個法拉利，我起碼攞翻個 Camry 都好啊，係咪？大佬，喂，好啦，我哋停先，我哋佈局噶啦，乜嘢？老師，最後一個問題啊！最後一個問題啊，最後一個問題啊！如果報咗咧，你就係要去買6合彩啊？你中意做乜咪做乜咯，但係呢個位係旺財啊嘛。係啊，不過佢係偏財定係正財？唔理佢啦，總之你照擺喺度咯，唔理佢點同錢有關就擺落去啦。我唔理個旺財正財得，照擺落去先。有時你因為我一般係唔買6合彩嘅，如果係要嘅話，咁我又記得
聽日去係啊買。，你咪做第啲嘢咯嚇，即係你擺喺度嘅，咁樣個旺財，唔理佢正財偏財乜都橫財啊，佢哋個正財偏財橫財三樣懟晒落。哦，OK OK。嗱，你問我啊，即係當然咧，我哋跟大師嘅做法啦嚇。如果你問我就會擺貔貅落添。哦。貔貅係勁嘅，呢個秘密嘅就係。嗱，咁我頭先講我有50幾隻細嘅嘛，但我要買隻大嘅最好。我而家又想買隻大，但係我又唔可以俾我老婆睇到，因為佢唔 like，覺得唔好過癮啊嘛。我擺啲細嘅啦，唯有，但我要買隻大嘅仲。你細係幾細啊？細好細嘅咋，細老嗰啲師差唔多1寸到嘅咁大隻。哦。老師，我問你啊，啊，貔貅有白玉貔貅，係金屬貔貅，係青嘅貔貅，或者係係黃色正貔貅。常嘅咧，嗱呢個阿邊個問過嘅，正常咧就係揀玉嘅、白玉嘅，或者係揀金屬嘅。哦，呢兩種啊。係呢兩種最好用噶啦，就係最有效嘅，而且啊你講，仲有呢個㗎咋？嗰個白玉耳係要白色啊，或者係青色啊？白色嘅，白色最好。白色係代表水同埋金啊嘛，金水。唔好青色啊？唔好青色，青色唔好啊，青色係木啊嘛。OK，冇問題，知啦。木係咪黑土啊？係啊。你嗰個玉石嘅石咪石字即土啊？係啊。所以唔好解，所以你叫我講全部白就咁解啦。明白。好，我哋開始報告先嚇。老師，多謝。我放好多錢喺嗰度，我要唔要冚住佢啊？定係俾個人都睇到咁樣？你嗰度好多人嘅話，咪用個箱仔咯。頭先講咗啦，個箱啊。係啊，我意思話個箱係要開住定係要冚住啊？哦，問得好嗱，正式嚟講咧，嗱，如果你用箱咁啊，冚住佢啦，係咪？冚住佢啊？梗係冚住佢啦。如果你唔係用箱嘅，用我哋想講聚寶盤嗰啲咧，我咪有講聚寶盤嘅喺某個位置嗰度。聚寶盤咧就咁樣嘅，聚寶盤咁樣喎，係咁樣噶嘛，係咪？聚寶盤啊，有個一粒位咁樣噶嘛，好似個幾咁樣粒啊，嗰啲就唔使冚住噶啦。哦，但係你個箱冇辦法，你箱除非你打開個箱，你打開冇咁好啊，應該你冚住佢咯嚇，或者你要多啲練試下咯，試下。但係一般嘅聚寶盤咧係空嘅呢個位，即係佢係打開嘅。多謝老師啊！冇係我今日喂開始你先，多謝老師，開始嚟睇得唔得先啊？中唔緊要啊，最緊要練習。我嗰個聚寶盤係咪？佢係有一個冚鏈，有好多金嗰啲軟頭喎 ，OK 嘅冇 ？OK，入邊擠錢金嘅喎，好似國波嘅 colour 嘅喎。最好啊！你發過嚟最好啊！最好。你發落個 group 度俾我大家睇望下。OK，好多謝大家啊！我而家開始做。多謝老師啊！拜拜。拜拜，謝謝。